Hello，大家中唔中意呢套啊？中意呢套最後預告係咪？咁啊，首先我代表Alan啦，要多謝好多嘅好朋友今日出席啦，俾啲掌聲多謝收哥啦，多一個林林姐，阿偉岸，嘉欣姐，有位生日，好多嘅好朋友嚟到我哋嘅現場啦，亦都要多謝我哋好多嘅合作夥伴啦，中大啦、UOB 啦，有好多嘅請好多新嘅客戶嚟到一齊我演，我大家都中意。咁啊，請個機會，不如我想訪問下大家，可以同佢分享下睇呢部嘢之後嘅感受咧。我呢度大家分享下，即係你記得第一次睇呢部？我第一次睇啊，係啊，係冇錯，我第一次睇。你已經做緊第二部啦，下一集嘅預告音樂係啦。哦，咁即係大家好期待第二集嘅出現啦。我都冇睇過正片，所以今日我都係第一次睇。我真係帶你睇第一次睇正片，簡單地講就係勁，係我都冇諗到，真係好似好勁嘅西片嘅咯，嗰隻係，同埋真係佢嗰啲鏡頭啊，全部處理係好，個張力咯，個張力好犀利，係啊，好正咯。爽姐，你都應該有啲意見，分享一下啦。我啱想讚嗰個配樂，係，我覺得個配樂係想讚個配樂啊！爽姐話想讚個配樂，係啦。我話啱想讚個配樂，係原來係羅基嘅，呢個係下一集先係。我期待嘅下一集翻嚟。係嗱，呢一集都好正，係咪啊？非常好。好，仲有冇？你成日都想嘅意見啊？對於呢個女仔嘅作品如何？我講咩意見？我都唔識睇，我有啲都唔明嘅。係啊，呢一 part 你唔明，我幫你問邊啊？我幫你要問下佢。有邊啲問題你可以，大家可以提出講好多，大家可能都有啲唔明嘅地方。係啊，佢咁多啲紙喺度燒係做乜啫？嗰個應該係因為應該係呢一個要投降啦，咁所以佢要毀滅晒所有啲證據。我嘅理解係咁啦，我知啱嘛？應該係想毀滅晒所有嘅證據，因為第二次最大我哋要即係接管咗個監獄，所以佢要毀滅晒之前嘅證據。係啦，國民黨嚟到接管嚟，係啦，唔該晒。咁就我哋嘅問題呢個。我要翻去問下 Peter 先，有啲唔明，我都要問下。我諗呢個應該要睇多一兩次先至真係睇得明，真係要睇多一兩次，因為好多故事線，所以大家要今次有人請啦，下次大家就買飛入去請咯，自己睇啦，好啊！好，多謝晒今日，多謝晒大家，希望大家中意。咁啊，記得咗呢個第一輪啦，或者我哋體驗啦。咁呢個我知道陸輝都好，其實真係好真心咁多謝大家嘅理解嘅。咁我哋希望可以多啲活動俾大家參與，好嘛？好，咁我哋老闆準備咗少少12送嘅東錦，多謝老師攞個咁正嘅作品同大家分享。一、二、三，俾龍哥你耶！